喺今集開始之前，希望睇緊呢條片嘅朋友，你可以用1-2秒嘅時間嚟訂閱我哋嘅頻道，以作對我哋嘅支持。各位好啊，又到咗長毛教室啦。今集我哋講拆鴨。而家我哋就嚟講一下點樣去拆解呢一隻鴨啦。首先，一隻鴨買翻嚟係點呢？有翼啦，有髀啦，有2個胸嘅背啦。我哋第一樣嘢要做嘅就係拆咗佢入邊有個叫做 wishbone 嘅2個胸中間嗰條骨仔啊。咁我哋就 V 嘅要拆咗嗰條骨仔先至可以攞到呢一個胸嘅。因為如果唔係咧，嗰2條骨仔咧就會頂住咗我哋。第一件事就要戒走一啲皮，因為呢個皮咁太長咧，其實會頂住咗我哋。而家就好清晰咁見到啦，呢度其實骨嚟嘅。要攞呢條骨出嚟咧，你用刀仔就貼住呢條骨，順住佢。就可以用隻手拍斷佢，咁就出咗嚟嘅。之後我哋就咁扯佢出嚟，呢個就 wishbone 啦。跟住我哋就會切咗鴨翼先嘅，我哋就會喺個 join 位，即係個軟骨切落去就得。另外呢邊都係，跟住攞呢2隻髀，特別少少骨，要反翻轉後邊，由背脊攞起我哋。咁呢其實呢度有2嚿 oyster 嘅，只需要攤平咗呢2拱起咗嘅。呢2嚿其實肉仔嚟，你可以攞埋佢出嚟嘅，只需要咧用個刀尖吉落去，呢2嚿肉仔就出咗嚟噶啦。之後我哋就喺呢度順住呢一個位切落去，而家就已經見到呢一個係鴨髀肉嚟噶啦。跟住咧，我哋就繼續順住呢個皮切落去，然之後反翻佢過嚟，跟住喺呢度劏開去。咁樣樣咧就唔會破壞咗個胸嗰一陣皮，因為如果你個胸個皮咧你 cut 得太入咧，佢煎嗰時咁你就會縮咗上去，露咗嚿肉出嚟噶。咁所以其實我哋係要留多少少俾鴨胸嘅個皮。而家咧呢個價位仲連住咗噶嘛，用力甩一甩佢，開咗啦，已經就可以好輕鬆咁切咗出嚟。有啲皮突咗出嚟，收一收，就第一隻髀啦。跟住我哋攞另外嗰隻髀。所以點解會攞咗翼條出嚟啫？就因為佢會頂住啊。跟住一樣咬一咬。聽到啪一聲嘅會順住個骨片落去，第2隻髀就出咗嚟啦。一樣多出嚟嘅皮收一收，因為其實收完出嚟嘅皮咧，我哋仲有一個用途就係用嚟麵鴨油啊。因為 confit 嘅話咧，我哋係需要用到鴨油嘅。咁嗰啲鴨油咧，其實可以用翻呢一隻鴨嘅脂肪。煉鴨油我就唔會喺段片度講啦，我會稍後時間再開多段片講點樣煉鴨油嘅。咁劈呢啲咧就唔要嘅，千祈唔好攞嚟煲湯。因為會好騷嘅。鴨嘅下裝咧就已經解決咗啦，而家爭上裝啫。我哋開鴨胸第一件事要喺中線度開咗先嘅，因為中線嗰度其實有一嚿軟骨，咁所以其實你大細邊係正常嘅，所以中間嗰度開啦。開嗰時小心，千祈唔好歪到。呢個就係軟骨啦，你都可以順住個軟骨切到落去。因為其實開鴨胸咧就好容易嘅，我哋只需要順住條骨掃落去，咁個鴨胸咧就好簡單就會出到嚟㗎。前面一樣掃到盡先，總之將層皮分翻開2邊先，咁可以好清晰2個胸啦。我自己習慣就會由上邊開落去嘅，因為就我自己隻手啊。咁開完之後，你會見到去到個鎚嗰度啦，咁我哋咧就由後再上翻去，盡量要保持成個鴨胸嘅完整，永遠都係貼住條骨去嘅。咁跟住我哋就可以咬一咬個骨，咁一樣咬完之後就會分開咗噶啦。咁我哋只需要個 join 位嗰度落刀，咁一個鴨胸出咗嚟噶，埋個鎚，咁呢度多咗出嚟少少，你可以收咗少少先嘅，但係盡量唔好戒到啱啱好見到肉，因為佢一定會縮嘅。你煎鴨胸嗰時，咁如果嗱呢啲好明顯突得好勁嘅，你可以先戒咁啲先嘅。跟住另外一個胸，呢個時候咧就有啲難度噶，因為你冇咗一邊胸，另外個胸就會好難揾得住啊，就要小心啦。又係跟住條軟骨去切到去最後嘅時候，呢一個位其實凹咗佢嘅，呢一嚿肉咧你可以攞埋出嚟嘅，我哋就會向入攞勾翻佢出嚟。咁呢度咧就已經攞晒所有肉噶啦。千祈唔好咁樣刮，到時候咧就嗰啲全部肉末嚟嘅，對個鴨胸影響好大，唔好食嘅啲肉已經變到。所以我哋咧係一刀戒到盡，同埋通常用刀尖呢個係最利嘅部分嚟嘅。嗱，呢邊已經開晒啦，跟住反翻過嚟，梳到盡頭咬。咁如果掰斷咗嚿骨嘅話咧，就唯有喺嚿骨嗰度落刀啦。咁呢個就鴨架啦，我哋擺喺度先啦，先睇一睇個胸。咁呢次咧呢邊個皮咧就啱啱好夠冚嘅啫，咁我哋就唔會戒佢噶啦。跟住呢個鎚我哋係唔要嘅，因為我哋就要個胸啊嘛，要小心啦，唔好戒爛個胸。我哋就會喺胸同個鎚之間呢一嚿肉啱啱貼住戒落去，咁個鎚就出咗嚟噶啦。我哋就會留翻嚟煲湯啊，或者可能confit 埋佢咯，一次過啲 fat 我哋可以戒埋佢，白色嗰個筋都唔要。
因為全部都好韌嘅，煮出嚟呢一條都係筋嚟，都唔要。咁收完之後咧，上面呢個皮可以收一收。個平時喺街買翻嚟嘅鴨胸就係咁樣樣啦。咁另一個胸一樣樣啦，先解翻開。咁另一個胸就出咗嚟啦。俾大家睇一睇啊！呢個就係一隻鴨我哋用得到嘅部分啦，兩個髀，兩個胸，你就肢解完一隻鴨噶啦。你買一隻鴨翻嚟自己開咧，其實好平嘅啫。呢一隻鴨我大概係170蚊嘅啫，其實都抵咯，我覺得係。你已經有兩味咯，有可以做油浸鴨腿，同埋有個鴨胸你可以煮咯。咁如果有興趣嘅話咧，各位朋友你哋就可以跟住以上嘅方法，係一隻鴨自己分解翻佢出嚟咯。咁就亦都差唔多啦。咁希望大家中意啦。咁我哋下集再見，拜拜。咁另外題外話啦，咁可能有啲人問點解我咁中意戴手套或做廚房有時會戴手套嚟做嘢咧？啲人有人笑啊，點解成個外科醫生咁啊要戴手套啊？其實我哋戴手套係有原因嘅，係因為有陣時我哋會處理啲好強烈味道嘅食材啊，例如羊啦、魚啦、海鮮類啦，或者可能禽類都係鴨呢啲，都係比較重味嘅。我哋隻手處理完之後係好大陣味嘅，我哋係好難洗嘅。有時有啲味，我哋如果再處理其他食材，其實會影響咗個味道。第二個原因就係有陣時有啲食材，例如魚啦，佢啲骨啊，有啲佢脷嘅嘢，其實介損我哋隻手咧都冇乜問題嘅，只不過係我哋啲血可能會污染咗個食材，或者可能介損咗咧，其實我哋有機會感染到細菌噶，會影響到我哋工作。咁同埋第三樣就係有陣時有啲食材比較跣啊，咁我哋就會戴手套嚟捉住佢，同埋嚟保護自己咯。仲有一樣嘢就係有部分食材咧，其實係會令到我哋有過敏反應啊，例如辣椒啦、芋頭嗰啲，咁辣椒會令到我哋會揦隻手啊，咁同埋芋頭咧係會令到我哋痕啊隻手，所以其實戴手套係有原因咯，唔係話戴手套就係表現得我哋唔蒲啊咁樣樣，同埋好似外科醫生咁樣，其實呢啲唔係嘅，因為我哋做廚房咧，每一樣嘢都有原因嘅。今集亦都差唔多啦，多謝各位嘅收睇。詳細嘅食譜我哋會 post 喺 Facebook 專頁嗰度，有興趣嘅話，各位可以上去查閱。另外，如果中意我哋頻道嘅話，希望你哋可以訂閱我哋嘅頻道，以作對我哋嘅支持。希望大家中意啦，我哋下集再見，拜拜。